好啦，嗱，咁我哋咧 so far 講話啊，我哋做 titration，我哋都係講緊 acid-base titration 啦，即係 acid 同一隻 alkali react。咁我哋知道咧，如果係 acid-base titration 嘅話，你嗰一兜 mixture 其實佢係 keep 住不斷做 neutralization，如是者咧嗰一兜嘢其實佢係 keep 住有一個 pH 嘅轉變嘅。好似例如呢一個 case 啦，咁佢而家呢一個 case 就係講緊咧，我下邊裝住啲 alkali NaOH 啦。然後上面就裝住啲 acid。咁當我正式開始做 titration 嘅時候，上面嗰啲 acid 就會加落去同下邊嘅 base react。咁如是者你就會慢慢啦，當佢一路 react 嘅時候，下邊嗰兜嘢嗰啲 NaOH 就會 keep 住同 acid 做 neutralization 啊嘛。咁所以你會發現其實下邊呢一兜嘢咧，呢一兜嘢其實佢嗰個 pH 咧係會 keep 住下跌嘅，因為我 keep 住同嗰個alkali react，咁佢哋嗰個 alkali 越嚟越少嘅時候，咁佢個 pH value 咪會不斷下跌咯。好啦，我哋之前去做 titration，無論你喺個 lab 入邊，即係大家應該係未試過做嘅。如果我冇記錯，應該我哋放完 Easter 翻去先會正式做第一次 titration 啦。咁到你哋做嘅時候咧，我想知道我加嗰個 acid 落去個 alkali 度，幾時係加完咧？幾時係啱啱 react 晒咧？咁我哋個做法就係咩啊？用 indicator 幫我哋話俾我哋聽幾時到頂㗎嘛。咁就係當你見到嗰個 indicator 轉色嘅時候，就代表佢到頂啦。咁呢個就係之前我教你哋嘅。好啦，除咗用 indicator 之外咧，其實仲有其他方法話俾我哋聽，嗰個 acid 同個 alkali 咧幾時啱啱好 react 晒，即係話俾我哋聽幾時到頂。咁而家呢一度咧，佢就 suggest 咗其中一個方法，就係透過去 monitor 住佢嗰個嘅 pH change，monitor 住佢個 pH change。咁要小心啊嚇！如果用呢一個方法咧，係只限於 acid-base titration 嘅啫，只限 acid-base titration。因為咧，其實 titration 唔止係 acid-base 嘅，我哋遲啲會學一種叫做 redox titration 嘅嘢。咁 redox 咧就係我哋下一個 topic 啦，即係2B 書咧，我哋會講到嘅。咁但係而家我哋未學 redox 啊嘛，我哋就將嗰部分擺埋一邊先，我哋淨係咧講 acid-base 嘅 titration。咁如果係要 mon 個 pH change 呢一個做法，去揾嗰個 acid 同 base 幾時 react completely，咁我哋就係用呢一個方法 pH change 啦。好啦，咁佢個 set up 就係咁樣樣。咁你見到我要 mon 住佢個 pH change 嘅話咧，咁我哋通常最普遍就係用個 pH meter 啦。咁個 pH meter 就會再 further 駁住個 data logger，即係駁住電腦咁樣。如是者佢就會將你嗰個 mixture 由一開始去到最後完結嘅時候咧，成個過程佢嗰個 pH 咧 record 低。咁 record 完之後，佢就會出咗個 result。咁嗰個 result 咧就係一條 curve 嚟嘅，個名叫做 titration curve。titration curve 或者有啲人叫 pH curve 啦。咁顧名思義咧，其實就係反映住佢嗰個 pH 嘅轉變嘅。咁而家先俾你望一望咧，嗰個 titration curve 嘅樣就係咁樣樣啦。呢一個咧就係講緊我哋頭先嗰個實驗，即係嗰個 acid-base titration，佢嗰個 titration curve，如果做完之後咧，就會出咗呢一個 graph 嘅。咁你見到個 graph 啦，佢嗰個 y-axis 就係個 pH 啦。咁而個 x-axis 咧就係講緊我加嘅嗰個 acid 佢嗰個 volume。咁當我 keep 住加嗰個 acid 嘅時候咧，你就會見到佢嗰個 pH 就會不斷下跌嘅。咁都好 make sense 啦，頭先解釋過啦。好啦，但係個問題就係咧，留意翻佢嗰個跌幅好得意嘅喎。如果我睇翻呢一條 titration curve，其實佢係分3個跌幅嘅。第一個跌幅咧就係講緊一開始呢一段，你見到佢個跌幅係相對慢少少嘅。好啦，但係當佢一加嗰個 acid 去到20ml 嘅時候，你會見到佢咧突然之間中間呢一個位係有一個好勁，即係好 sharp 嘅一個 drop 㗎，係突然之間垂直咁樣下跌。即係講緊當我一加20ml 嘅 acid 落去嘅時候，佢嗰個 pH 咧係講緊大約由10至11左右啦，一跌到落去3至4嘅。咁然之後啦，過咗呢一個位，如果我繼續加 acid 嘅話咧，咁你嗰個 pH 當然都會繼續跌啦，因為你嗰啲 acid 加落去個 mixture 度，佢會越嚟越 acidic 噶嘛。但係之後佢個跌幅又會再變翻好似第一階段咁樣咧，係慢好多嘅。咁所以你見到佢個跌幅係3個階段，慢、快、慢、慢、快、慢咁樣樣嘅。好啦，咁然之後啦，我哋翻去上面。
呢一版。咁我哋理解咗 titration curve 之後啦，跟住然之後第二個 point 佢就話啦 ，the point in an acid alkaline titration at which 跟住 reactant just react completely with each other， 即係講緊咩啊 ？acid 同 base 啱啱好 react 晒，冇多冇少，嗰一個 moment 咧，我哋叫佢做 equivalence point。equivalence point。OK， 講多次啊嚇。如果你做 acid base titration，acid 同 base 佢哋會做 neutralization 啦。當你加嘅嗰個 acid 同個 base 啱啱 react completely， 冇多冇少，嗰個 moment 咧，我哋叫佢做 equivalence point。好，首先呢一度咧，先同大家講一樣嘢先，唔好將 equivalence point 同 end point 撈亂。呢個你 mark 低佢。equivalence point 同 end point 係兩樣嘢嚟嘅，我一陣間話俾你聽有乜分別。好啦，咁我哋而家望下呢一幅圖，睇翻呢一個 case 啦。咁啱啱講過所謂嘅 equivalence point 就係 acid 同 base 啱啱好 react 晒啊嘛。咁我哋知道 acid 同 base 啱啱 react 晒嘅話，喺呢一個 case 度咧就應該係 pH 7嘅。咁如是者 pH 係7嘅時候，呢一個部分我而家點住呢一個部分咧，就係講緊佢個 equivalence point， 就係講緊佢個 acid 同 base 啱啱好 react 晒嘅嗰個 moment。咁呢一個 OK 啦，係咪？唔難理解啦。好啦，但係又要小心一樣嘢喎。呢一個 case 個 equivalence point 就係講緊佢 pH 7，即係啱啱 neutral 嘅時候，咁好 make sense 啊。你 acid 同 base 啱啱 react 晒，佢 form salt 同埋 water，suppose 都係 neutral 噶嘛。咁你個 pH 係7，係啊，我哋即係 form 1 form 2都識啦，係咪？咁但係咧，吊詭嘅地方就係有啲情況佢個 equivalence point 咧就唔係 pH 7嘅。我即刻掃去後邊俾啲 case 你睇。好啦，例如好似呢一個 case 咁啊，呢一個其實都係 titration curve 嚟嘅。咁你睇翻咧，佢今次嗰個 titration curve 咧，條 curve 就係向上升，咁好易理解啫。點解向上升啊？因為今次佢就係下邊擺 acid，上面擺 base。咁如是者你嗰一個 titration 嘅過程就係將啲 base 加落啲 acid 度，咁你個 pH 咪越嚟越高咯。好啦，但係呢個唔係重點，個重點就係咧，留意翻今次佢用嘅嗰個 acid 同 base，佢講明嘅係 weak acid 配 strong base。好啦，weak acid 配 strong base，你會發現其實佢最後 react 完咧，出嚟嗰兜都係 salt and water。咁但係最搞笑嘅就係咧，佢嗰個 salt 就唔係 neutral 噶咯噃，而係睇翻佢個 equivalence point，今次係喺呢一個位置嘅。咁即係佢個 equivalence point 就係介乎大約你當 pH 9度啦，當嘅啫。咁即係話今次呢一個 acid base titration，佢個 equivalence point 就同頭先嗰個唔同啦。頭先嗰個就 pH 7，而家呢一個咧係高過 pH 7。個原因就係因為我用嗰個 acid 同個 alkali，佢個 strength 有啲唔同啊。我用嘅係 weak acid 同埋 strong alkali，頭先嗰個係 strong acid、strong alkali 嚟嘅，即係頭先我即係啱啱就係 exactly 上面呢一版啦。如果呢一個 case 就係我哋啱啱講嘅嗰個 case 啦，strong acid 配 strong alkali，咁你會發現 strong acid 配 strong alkali 咧，佢出嚟嘅嗰個 equivalence point 就係 pH 7。咦，咁即係話其實 equivalence point 佢個意思係講緊 acid 同 base react completely 啦，但係個 pH 唔一定係7，唔一定係 neutral，要 depends on 你嗰個 acid 同你嗰個 base 嘅 strength 嘅。好啦，咁啱啱我哋講過 weak acid 配 strong alkali 呢一個 case 啦，咁你話咦咁有冇調翻轉咧？咁梗係有啦。如果調翻轉嘅，好似呢一個 case 啦，今次 strong acid 配 weak alkali 的話，又係啦，佢個 equivalence point 唔係7㗎，你見到佢大約個位置咧介乎喺 pH 4啦，咁即係 at least 我哋知道就係佢嗰個 pH 係低過7嘅。好啦，咁所以我哋有咗個概念咯噃，知道咗咩叫 equivalence point，亦都知道咗 equivalence point 唔一定係 pH 7嘅。跟住我哋翻返嚟上面呢一度啦。咁頭先講過咧，equivalence point 同 end point 係兩樣截然不同嘅嘢嚟㗎嘛。咁 equivalence point 就係講緊 acid 同 base just react completely 啦。好啦，咁咩叫 end point 咧？end point 就係我哋成日都講㗎啦。當你見到個 indicator 轉色嘅嗰一刻，我哋就叫 end point。當我哋見到我哋落嗰隻 acid base indicator 佢轉色嘅時候，嗰個就叫 end point。好啦，咁我哋用嘅 indicator
都係嗰兩隻㗎啦，咪花 orange 啦，或者係 phenolphthalein。咁如果咪花 orange 嘅，我哋知道佢喺 acidic 嘅時候就係紅色，basic 嘅時候咧就係黃色。咁如果佢嗰個 endpoint 嘅顏色咧，嗱留意我用字，我唔係講話佢喺 neutral 嘅時候啊嚇，因為啱啱講過，其實佢 just react completely 嘅時候唔一定係 pH 7㗎嘛，佢可以係高過或者低過，所以我用嗰個字眼咧係講緊佢個 endpoint 嘅顏色，個 endpoint colour。咁如果係咪花 orange 嘅，佢個 endpoint colour 咧就係橙色，即係同佢本身咪花 orange 個顏色一樣嘅其實。好啦，咁如果係用另一隻啦。phenolphthalein 咯噃，咁又係啦。phenolphthalein 呢一個字，麻煩大家串熟佢啦。即係考試嘅時候咧，好中意叫你串呢一個字嘅，咁串熟少少啦。咁 phenolphthalein 咧 acidic 嘅時候就冇色嘅 ，alkali 嘅時候咧就紅色嘅。咁又係啦 endpoint 嘅時候咧就係兩者中間，咁就係 pale pink。好啦，咁所以其實 endpoint 嘅意思就係講緊我哋如果用咪花 orange，你見佢轉成橙色。或者好似而家呢一版，我哋用 phenolphthalein，佢轉成 pale pink 嗰個顏色，就係講緊嗰一個 moment，我哋就叫佢做 endpoint。好啦，咁開始有同學又會有啲疑問啦，咁其實 endpoint 同 equivalence point 唔係講緊同一樣嘢咩？我哋用 indicator 睇到佢轉色，我哋就收工啊嘛，就係講緊佢個 acid 同個 alkali react 晒，佢轉色，咁我哋咪收工咯。咁 endpoint 同 equivalence point 理論上係講緊同一樣嘢啊，係咪先？但係實際上咧有唔同嘅。而家呢度話俾你聽有咩唔同啦。好，首先你要知道一個真相。頭先講咗啦，我哋個 equivalence point 唔一定係 pH 7。咁原來咧 indicator 轉色咧都唔一定係 pH 7嘅。咁呢度就話俾你聽，如果我哋用咪花 orange 的話，咪花 orange 轉色嘅咧係大約呢個 range 3.2到4.4。咁我當3至4啦，容易啲講。好啦 phenolphthalein 嘅佢轉色嘅咧8.2到10，咁又係啦，你當8至10啦 ，OK？ 咁所以其實咪花 orange 同埋 phenolphthalein 佢轉色嘅嗰個 moment 咧，個 pH 其實唔係等於7。咪花 orange 其實佢係acidic 嘅，即係偏 acidic 嗰邊嘅。phenolphthalein 佢轉色咧其實係偏 alkaline 嘅。好，咁我哋嚟睇下咯噃。如果我哋今次我哋用嘅係 strong acid 配 strong alkali 嘅 titration，咁條 titration curve 你見到就係咁嘅樣啦。好啦，咁你留意翻佢個 equivalence point 就係 pH 7，跟住然之後啦 ，pH 7係講緊佢加咗20 ml 嘅 NaOH 嘅時候，佢嗰個 pH 咧就會 pass through pH 7嘅嗰個 moment。咁即係當我哋一加20 ml 嘅 NaOH 落去啲 acid 度，嗰兜嘢咧其實佢個 pH 係有經過 pH 7嘅呢一個階段，咁即係有 pass through 個 equivalence point。That's why 你會見到個 equivalence point 咧就集中咗喺佢垂直嘅嗰個位置嘅。好啦，同時間咧，當佢加到第20 ml NaOH 嘅時候，除咗佢 pass through 個 equivalence point，其實同時間都 pass through 埋兩隻 indicator 個 endpoint 嘅。咪花 orange 佢個 endpoint 咧就係3至4啊嘛，即係呢個位置啦。phenolphthalein 嘅 endpoint 就係8至10，即係大約呢個位置啦。OK， 咁所以啦，我哋如果係做呢一個 titration，即係 strong acid 配 strong alkali 嘅 titration 嘅時候，當我哋加咗個加咗個 NaOH 去到20 ml，佢嗰個 pH 咧係同時間 pass through 咗個 equivalence point 同埋兩隻 indicator 嘅 endpoint。咁所以喺今次呢一個 case，兩隻 indicator 都 suitable。咁有同學就話乜有唔 suitable 嘅咩？係㗎，一陣間會講到嘅。有某一啲嘅titration，佢會因為你用嘅 acid 或者用嗰個 base 個 strength 有啲唔同咧，其實係會阻礙咗你用某一啲 indicator 嘅可能性㗎。咁即係其實佢唔係下下都可以用咪花 orange 同埋 phenolphthalein 嘅。今次呢一個 case 就冇問題，兩隻 indicator 都用得。好啦，咁有咩情況之下係有啲 indicator 唔用得咧？下一個 case。好啦，首先你會留意到啦，如果我哋今次係用 weak acid 配 strong alkali，即係例如佢俾嘅例子就係 ethanoic acid 同 NaOH 啦。如果係咁嘅情況，首先佢個 equivalence point 咧就係大過7嘅，啱啱講咗啦。第二樣嘢，留意下，如果今次我哋又係
加到20μl嘅 NaOH 嘅時候咧，佢又係有一個 sharp 嘅 pH change 噶嘛，即係嗰個垂直嗰個位，同頭先個 case 一樣有個 sharp pH change。但係今次呢一個 sharp pH change 同頭先嗰個比較咧，今次係短啲嘅。你望下，同頭先對比啊，我碌翻頭先嗰版，頭先嗰版咧，佢嗰個垂直嘅位係講緊佢由大約2至3一升就升到去10噶嘛，即係佢個升幅係好勁，佢嗰個垂直嘅位係好長嘅。但係如果我哋係用呢一個啦，weak acid 配 strong alkali 咧，你見到佢嗰個升幅其實係短好多嘅，佢嗰個垂直嘅位係短好多嘅。好啦，首先又係幻想下啦，如果我加到20μl嘅 NaOH，咁嗰個 pH 咧就代表佢 pass through 咗個 equivalence point，即係啱啱好 acid 同 base react completely 啦，同時間佢都 pass through 咗 phenolphthalein 嘅 endpoint。OK，phenolphthalein 嘅 endpoint 啱啱講咗啦，佢就係介乎喺8至10，即係大約呢一個位置啦。咁你見到其實 equivalence point 同埋 endpoint，即係 phenolphthalein 嘅 endpoint 啊，都係喺嗰個垂直嗰條線嘅中間。咁所以今次呢一個 case 咧，我哋可以用 phenolphthalein，可以用 phenolphthalein。咁但係唔可以用 MIFA Orange 喎？點解咧？因為如果你睇翻 MIFA Orange 嘅，頭先講過啦，佢個 endpoint 就係介乎喺3至4左右啊嘛。咁3至4左右咧，大約就係呢一個位置啦，係咪？咁即係話啦，如果今次我哋用 MIFA Orange 做 indicator，佢都會轉色嘅。不過佢轉色係講緊我哋加咗大約可能係5至7μl嘅 NaOH 咧，佢就已經會轉色㗎啦。喂，咁但係問題我哋用 indicator 係想話俾我哋聽佢幾多 acid 同幾多 alkali react completely 啊嘛。如果我哋用 MIFA Orange 嘅，佢講俾我哋聽嗰個數同實際上我哋加20μl嗰個數有咁大出入喎。咁 that's why 喺今次呢一個 case 咧，我哋唔可以用 MIFA Orange。唔可以用 MIFA Orange 做 indicator，只可以用 phenolphthalein 嘅啫。好啦，跟住如果調翻轉，我哋今次係 strong acid 配 weak alkali 嘅話，一樣啦。你見到佢中間都有個 sharp 嘅 pH change，但係一樣咧，嗰個 sharp pH change 咧其實係相對短啲嘅，短過一開波我哋嗰個 strong acid strong alkali 嘅。然後個 equivalence point 介乎喺4左右啦，4至5左右啦。跟住今次呢一個 case 咧，我哋就淨係可以用 MIFA Orange 做 indicator。個原因就係 MIFA Orange 咧，佢嗰個轉色位，即係佢個 endpoint 就係3至4。咁正正咧就喺呢一個垂直嘅位置，啱啱擲咗界嘅。咁所以如果我哋用 MIFA Orange，你就係啱啱好加咗20μl ammonia 嘅時候，即係加咗20μl嘅 base 嘅時候咧，佢就會轉色啦。同樣啦，如果我今次用 phenolphthalein 有咩後果咧？首先 phenolphthalein 佢個 endpoint 咧大約係8至10，即係你當係呢一個位置啦。咁呢一個位置就係用 phenolphthalein 嘅時候嗰個 endpoint。咁又係講緊啲咩啊？你用 phenolphthalein 唔係唔得，佢都會轉色㗎。但係佢轉色嘅時候咧，係講緊我加到去哇，差唔多30μl嘅 alkali 嘅時候，佢先至轉色喎。但係問題就係我哋其實 suppose 應該加20μl就夠㗎啦嘛。咁你如果用 phenolphthalein 嘅話，佢轉色嘅時候你先至收油，你先至完嘅時候，你加嗰個 alkali 其實已經係 too much 㗎啦。咁所以我哋今次呢個 case 咧，我哋唔可以用 phenolphthalein 做 indicator。好啦，咁所以睇咗呢3個 case 啦，其實我哋決定用邊一隻 indicator，就係睇下嗰個 indicator 個 endpoint 係唔係喺你呢一個 titration curve 嗰個垂直嘅位置嗰度擲界。OK，好啦，咁你話，咁考試嘅時候，如果真係咁問你嘅，要你解釋，哇，點解我哋呢一個 case 可以用乜乜乜做 indicator 啊？咁樣去解釋嘅話咧，咁呢一度咧，我寫一句嘢俾大家，你哋抄低佢啊。呢一句嘢咧就係我哋要解釋點解喺某一啲 situation 佢用嗰個 indicator 只可以用某一隻。咁如果針對住呢一個 titration curve 嚟對解嘅話咧，你可以咁樣寫，咁你抄低呢一句，跟住背咗佢，OK？呢一句。
好，呢一句嘢咧，你抄低佢，背咗佢。OK，the indicator changes its color within the pH range of the vertical part of the titration curve。咁其實就係我頭先講嗰樣嘢啦。你用邊一隻 indicator 先係 suitable，就睇下嗰隻 indicator 佢轉色嘅時候，即係嗰個 end point 係唔係喺你嗰個 titration curve 嗰個垂直嘅部分，係咪真係掂到？如果係掂到嘅，咁就代表嗰隻 indicator 咧可以喺嗰個 titration 嗰度用。如果掂唔到嘅，即係佢唔係喺嗰個垂直嘅位度嘅，咁就唔用得㗎啦。咁如果解釋你就照 copy and paste 翻呢一句就 OK 㗎啦。咁我建議就即係唔好到時自己造句啦，你背咗呢一句嘢啦，因為呢一句嘢其實都比較難寫嘅。咁你背咗佢，到時抄翻出嚟就 OK 㗎啦。OK，咁呢一句你即係 cap 低佢先啊。好，咁 OK 㗎咯噃，係咪？如果你抄唔切，你就影低張相或者 capture 低呢一版佢啦。好，咁我哋咧講咗3個 case 啦，仲有一個 case 嘅，最後一個 case 啦。咁呢一個 case 咧，你會首先見到，誒點解條 titration curve 成條都係咁 gradual 嘅嗰個變幅？即係你見到同頭嗰3個 case 咧唔同嘅。頭嗰3個 case 咧，佢中間會有個垂直嘅位，有個 sharp change 噶嘛。但係今次冇咗㗎啦，冇呢個 sharp change 嘅原因就係因為今次用嘅咧係 V acid 配 V alkali，V acid 配 V alkali。咁原來咧 V acid 配 V alkali 嘅 titration，佢嗰個 pH change 咧就係由始至終都係咁 smooth 嘅，就唔會好似頭先咁樣慢快慢咁樣嘅，係由頭到尾都咁慢。咁於是者今次首先佢都有 equivalence point 嘅，即係講緊 acid 同 base 啱啱 react 好晒嘅嗰個 moment 咧，就同我哋一開始嗰個 strong acid strong alkali 一樣咧，大約 pH 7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如果你睇翻佢成條 curve，佢都冇嗰個垂直佢嘅位置噶嘛。咁即係話，如果我哋今次我假設啦，我哋用 Mi 花 orange，咁 Mi 花 orange 轉色個位就係呢一個位置啦。OK，呢一個就係 Mi 花 orange 啦。咁如果 phenolphthalein 嘅就8至10啊嘛，大約呢一個位置，我簡寫啦。M 即係 Mi 花 orange，P 即係 phenolphthalein 啦，我費事寫咁長啦。咁你會發現，我哋今次如果用 Mi 花 orange 嘅話，佢轉色嘅位同 equivalence point 差咁遠，咁即係唔用得 Mi 花 orange。phenolphthalein 咧又係同個 equivalence point 冇雷公咁遠嘅，又唔用得 phenolphthalein。咁所以如果今次呢一個 case 係 weak acid 配 weak base 嘅 titration，我哋就兩隻 indicator 都唔用得㗎咯噃。OK，好，咁所以咧4個嘅情況呢度做咗個 summary 俾你啦。咁其實咧好簡單嘅啫。如果係 strong acid 配 strong alkali 嘅，就兩隻 indicator 都用得。Mi 花 orange、phenolphthalein 都用得。好啦，如果係 weak acid 配 strong alkali 嘅咧，淨係可以用 phenolphthalein。原因就係因為只有 phenolphthalein 佢嗰個 end point 係喺你嗰條 titration curve 嗰個垂直嘅位置嗰度出現，即係用翻頭先我嗰句嘢去解釋啦。如果係 strong acid 配 weak alkali 嘅咧，咁就淨係可以用 Mi 花 orange。好啦，去到最後嗰個 case 啦，如果係 weak acid weak alkali 嘅話咧，咁你會發現，咦？佢係冇一隻嘅 indicator 可以用嘅，Mi 花 orange 又唔得，phenolphthalein 又唔得。好啦，如果真係咁樣再追問你，喂，咁我點知道佢幾時到訂啊？咁樣，好啦，唔用 indicator，咁咪用翻我哋頭先講嘅嗰個方法咯，即係可以用嗰啲咩 pH meter 啊，或者 pH sensor 啊嗰啲 friend 咯。咁我簡單就咁寫 pH meter 啦，OK。即係如果呢一個我哋唔用 indicator，咁你咪用翻個 pH meter 去揾個 equivalence point 咯。咁留意我個用字。pH meter 揾嗰個就唔係 end point，係 equivalence point。如果用 indicator，Mi 花 orange、phenolphthalein 揾嗰啲先叫 end point 嘅。咁所以咧，小心啲 end point、equivalence point 佢意思唔同啦。佢嗰個即係你幾時用佢咧，都係要有啲要注意嘅地方嘅。
好啦，咁我哋 so far 學咗用 indicator 揾 endpoint 啦，學咗佢睇佢 monitor 住佢嗰個 pH change 嚟到去揾個 equivalence point 啦，跟住教多你一個方法，呢一個方法咧其實都係揾 equivalence point 嘅，就係 monitor 住佢個 temperature change，OK？monitor 住佢個 temperature change。好啦，首先一開始咧，又係我哋成日都講噶啦 neutralization 咧係 exothermic 嘅，放熱嘅 ，OK？咁呢度佢寫 heat is release 啦，或者補翻個字俾你咧，就係佢係 exothermic 嘅。咁如果係 exothermic 嘅話咧，咁即係話當你進行 neutralization 嘅時候，你個兜嘢會越嚟越熱啦，個溫度會 keep 住上升。所以如是者啦，如果我將成個 titration 嘅過程，我哋去 monitor 住佢嗰個 temperature 嘅轉變咧，你會發現係有兩個階段嘅。第一個階段就係你見到佢個溫度，佢係會向上升啦。咁向上升嘅原因好簡單啦，就係因為啱啱講咗佢係 exo 噶嘛。咁你兜嘢越嚟越熱，個溫度咪越嚟越高咯。好啦，但係當佢去到某一個 moment 嘅時候咧，佢個溫度就唔會再升噶啦，佢就會反而下跌。下跌嘅原因就係因為佢加落去嘅嗰啲 titrant 同佢下邊嗰兜嘢，即係嗰個 acid 同個 base 咧，啱啱 react 晒啦已經。如是者，如果我再加 excess 嘅 titrant 落去，咁佢冇 reaction 噶嘛。但係你加落去嗰啲 titrant，suppose 嗰個溫度係凍噶嘛，即係 room temperature 啦。咁如是者，你新加落去嗰啲 titrant，佢就會將你本身嗰兜嘢 cool down 咗佢。咁 cool down 咗嘅話咧，佢之後個溫度就會下跌㗎啦。咁所以你見到咧嗰個溫度嘅轉變咧，就係先升後跌嘅，先升後跌。無論你係 acid 加落 base 定係 base 加落 acid，都係先升後跌㗎啦。好啦，咁個重點就係在於呢一個部分，就係呢一個 point，就係當佢嗰個溫度去到 maximum 嘅時候咧，就係代表住你嗰個 titration 啱啱好 acid 同 base react completely 嗰個 moment。咁所以呢一個位咧就係個 equivalence point。咁我哋睇翻個 temperature 呢一個 curve，即係唔係 curve 啦，呢一個 graph 啦。咁其實個 maximum temperature 拉落去嘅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加嘅嗰個 titrant，即係 acid 佢幾多可以同個 base 啱啱好 react 晒嘅嗰個 point 啦。咁呢一個都係一個方法咧，幫你去知道幾時係 acid 同 base react completely，